我點解會覺得係沖涼問題咧？因為之前嘅咁多個租客咧都冇事嘅，佢一入嚟住咗1-2個月咧就漏啦。Hello， 通嘢啊！嗱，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漏水嘅工程啦。咁發生咩事咧？其實個業主咧就之前曾經租過出去，咁喺當租客住緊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個廁所懷疑漏水，漏到成個牆身，即係楞住廁所嘅牆身咧就濕晒。咁好啦，咁當個租客走咗嘅時候咧，就揾咗我哋上去做800蚊，就發現咧佢個企缸個老化嘅問題非常之嚴重。咁咧之後咧就去揾咗個源頭出嚟。咁我哋上去檢查咗之後咧，就發覺係個企缸啦，同埋嗰個比較舊式嗰個枕頭出現咗漏水問題。話翻俾佢聽個意見之後咧，其實繼而就進行成個漏水嘅工程啦。嗱，今日帶大家睇下個工程點樣做，先可以令到大家減少晒成個漏水嘅問題。帶大家睇下發生咩事先。呢度係咁天花就見到有啲破，但係就唔知係油漆問題定係樓上漏水。係。明白，一陣間我會 check 埋，仲有冇邊度有漏水問題咧？咁咧就呢度。哦 ，OK。嚇，咁跟住咧就少少地窗台少少地。哦。嚇。你冇用咗呢個廁所幾耐㗎？其實幾日㗎咋？發現咗幾耐？啱啱租客走咗份。其實係幾年前咧已經係有嘅，咁我揾師傅嚟搞過，咁就浴室一陣間睇浴室咧，咁就可以知多啲嘢。我就懷疑租客沖涼咧，佢係用好高溫嘅水，係啦，咁就所以搞到裏邊啲膠都溶咗啦。嚇，膠都溶咗？唔係，我嗰啲係我其實幾年前揾師傅嚟用嗰啲膠咧封咗個邊㗎啦，咁溶晒之後咧，咁可能係咁滲水咯。唔緊要，等等，好快。膠都溶到好犀利㗎喎。佢係成個廁所上邊發晒毛喎，咁應該係佢啲水蒸氣沖完涼之後，成個浴室水蒸氣，咁啊佢又開抽氣扇都抽唔晒。但係要沖涼整到啲膠溶係好誇張。係啊。哦，咁可能係老化咯。膠冇150度都可能，佢100度溶唔到喎。咦？你冇理由沖100度㗎啦。咁啊係，咁啊冇可能喎。所以其實可能唔係個沖涼熱水嘅問題。明。膠池外牆有冇試過？係。因為咧，其實你水喉咧唔會有得停嘅。水喉漏水冇得停嘅，通常水喉漏水咧，其實個濕度應該去飆到去60啊或者80咁嘅。係。咁一間度，因為你出邊嗰個都唔係啊，30幾40幾啫嘛。所以其實件事水喉你如果見到件事咁樣發生咧，就一發不可收拾㗎啦。哦。我哋叫根本上就停唔到咯。但係佢水喉因為佢沖涼先開咯，所以就唔會咁嚴重咩？唔會，水喉有壓力㗎嘛。你係漏水點都有水出嘅。你懷疑係呢個窿啊嘛？係啊，佢好大水漬，因為佢沖涼咧，我點解會覺得係沖涼問題咧？因為之前嘅咁多個租客咧都冇事嘅，佢一入嚟住咗1-2個月咧就漏啦。因為我就覺得點解佢可以全部顏色都變晒咯？啊！全部顏色變晒，因為入咗水。係啊。或者佢沖涼或者清潔嘅時候用嗰啲過分嘅漂白劑洗嘅，你都幾肯定係個企缸漏水。哦。水喉漏水，你出邊冇乜痕跡嘅。係。但係睇痕跡咧，其實係兩隻角漏出去嘅。喺呢個位咧。係。嗱，因為我講啦，其實咧你哋漏水漏到咧，你見唔見到有蟻啊？有蟻？咦係喎。嗱，唔係一隻㗎。一定係一竇㗎蟻係。嗱，見唔見啊？係。喺呢度出嚟㗎。咦？見啦，係啊。其實點解呢度有嘢出嚟咧？就因為你本身咧，一來咧就呢個位有水漏咗入去啦，個企缸有水喺入咗啦，後邊咧入邊應該養咗一竇佢嘅仔仔女女㗎啦。係。咁有水喺入邊先生到呢啲嘢出嚟嘅。係。咁所以其實呢啲所謂嘅谷牛啊，唔知有冇得叫谷牛啦，但係有水生嘅蟲仔出嚟咧，其實你呢個機仔除咗呢個位入水之外咧，應該有第二啲漱口粉咧入咗水。係。咁所以其實你問我咧，呢個企缸咧，其實個防水層應該唔得㗎，因為對後嗰個位咧，其實而家直接就係而家你個房個角落頭嚟㗎嘛。係而家應該係企缸呢個
呢個位出咗事，所以令到你漏水啦。係，咁會唔會因為我懷疑佢個花灑而家佢掛喺度，可能佢掛喺度沖，可能啲水喺嗰個位入咧，嗰、個位咪怪怪地嘅，黑色嗰度。你問我水好少喺嗰個入㗎，咁但係咧簡單啫，婆婆你沖涼咁樣射㗎嘛，你唔會對住呢度射㗎嘛，會彈翻過去咯。好少咯。係少量就唔係大量。同埋咧，你就呢個有個中間有個雲石擋住啦。哦。咁就算少量都好啦，你係發毛，你有發黑，你係有唔係話冇？係。有，但係最大問題喺個底度，因為如果呢度走咗入後邊咧，你後邊埲牆應該係濕晒，由高位開始濕。係，而家由你而家由下低上，所以你問我係個企缸連埋個防水出事啊，而你企喺度個地台就應該冇事，因為應該就正常冇人會洗地，除非佢唔拉浴簾沖涼咯。佢拉。係啦，佢拉浴簾沖涼啦。係啊係啊。浴簾好隻好處就因為你呢度要遮晒，但係因為你依塊雲石，你遮唔晒。係啊係啊係啊。係啊，我明啊。你咁樣貼咗咪當啊？係啊係啊。咁啲水咪喺度肥咯。哦。喺度流出去咯。你窗邊膠老化。哦。肥晒啦啲膠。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係？而家你呢個窗台咯，你而家連住睇唔到嗰個位咯。哦，明。呢個係你，呢個係佢隔離。咁你見到啲膠，老化，離晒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好生意。好，大家嘛，身體健康。好啦，咁大家咧，其實咧，你都見到啦，其實工程由展開啦，我哋打拆啦。嗱喺打拆裏邊，我哋都要再提醒，就係當每一次裝修公司或者其他人打拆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忽略咗個步驟就係除塵。咁因為除塵冇除塵咧，其實好多時咧。嗰啲防水層咧有機會黏唔實，因為有塵咧而引致我哋叫做 peel off 或者 debond， 令到佢同石屎唔相識。咁所以好多時咧，我哋做工程裏邊咧，除塵呢個做就非常之緊要。咁去到跟住執底啦，我哋上防水層啦，大家都見到我哋做咗48小時嘅析水測試啦，計完之後就上翻磚鋪翻一啲防水掃口粉，成個過程做好晒之後咧，就會交翻俾個客人。當然今次個過程完咗啦，成個工程交翻俾個客人嘅時候呢，個客人之非常之滿意，亦都對我哋表示我哋嘅手工啦、我哋嘅測試啦，無論所有嘢都好咧，都做得非常之好。咁同埋都要同大家交代一點，就係我做開我哋嘅漏水工程有保用嘅。咁即係話有咩事呢？其實我哋就一定會翻嚟負責或者跟進，就唔會出邊咁有事呢就拍攞油走咗啦，唔跟啦，求其打針落去啊，乜嘢都咩辦法都做晒，目的就係唔想起嗰個企缸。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要做防漏工程又好，咩工程都好啦，最緊要揾翻啲有牌嘅承建商，一啲合資格有或者有信譽嘅去處理啦。嗱，今集係咁多啦，中意我哋條片就 CLS 我哋啦，拜拜。